堂裕民坊，請各位乘客落車。Hong Kong UBBA 畢業，上一間公司喺 A-Choice Marketing 做咗1年 Junior Account Executive。蔡小姐，你嘅 background 同埋 experience 其實都幾符合我哋公司呢個 position 嘅要求嘅。不過試用期係14,000蚊，轉正之後呢係20,000蚊嘅。咁啊，我哋仲有20幾個 candidates 要見，不如你返去等消息先啦。如果有進一步消息，我哋會再通知你嘅。好，唔該。我返嚟啦，啱啦，準備開飯啦。隨住本港與內地恢復全面通關，零售及旅遊業對人手需求殷切。有招聘平台調查顯示，超過60%受訪企業計劃喺今年首季增聘人手。揾工嘅嘢慢慢嚟啦，唔使急。屋企唔等你一個揾錢返嚟先開到飯，最緊要係揾到份做得開心嘅工，係咪？較去年上升3%。哎呀，轉正有2皮嘢都殺咗去做住先啦。而家唔係我揀工啊，係工揀我啊。JobDB 上面啲 HR 全部 read 咗唔覆，我之前嗰份做咗1年，而家搵返同 rank 㗎，居然壓我價壓到皮4，過唔過到試用期都未知啊。而家啲公司梗係有咁低壓咁低啦，再睇下邊度有 part time 做多一份咯。唔該，我想問清楚 part-time girlfriend 嘅具體內容。你寫要大膽，但係絕無肉體。其實呢7000蚊一次，實際上要做啲咩㗎？我人而家唔喺香港，想搵你幫手攞個件，送去我新界間村屋。去自提點攞？唔係，你有冇微信？我 send 個地址定位俾你。仲喺度？喺度。放心，間屋冇人，你擺低個件就走得噶啦。就咁簡單？係。點稱呼你？阿 Wing。我姓文，你可以叫我做阿 J。我都係叫你文生啦。一個稱呼啫，你方便。你住喺邊區？何文田。聽日去呢個工廈，上11樓 C 揾阿龍。唔該，等埋。
揾邊個啊？你好啊，我係嚟揾阿龍嘅，佢喺唔喺度啊？我係。哦，你就係阿 Jane 叫嚟攞嘢嗰個靚妹啊嘛？喺度等得啦，唔好周圍走啊！喂，吓？呢件係咩嚟㗎？阿 Jane 冇同你講係咩咩？保持直行，目的地就喺你嘅左邊。本次導航結束。密碼係243571。記住，入屋之後一定要反鎖，入到去將個件擺喺客廳個餐台度。7000蚊就係叫你送件咁嘅嘢？呢啲錢賺得我覺得有啲邪啊！邪咩啫？邪花就有你份。我想話呢個文生明明係新界人，嗱，就算佢長住大陸做生意，喺香港點會冇親戚朋友幫手啊？點解要特登喺網上揾個3唔識7嘅人入佢間屋先？咁又點啊？我硬係覺得成件事古古怪怪咁。喂，邊有人會喺紙紮廠攞件嘅咧？係咪先？我懷疑佢喺度搞緊啲靈異嘢啊！靈異？你諗下，如果佢間村屋供奉緊一啲唔見得光嘅嘢，佢邊敢揾自己親戚幫手啊？佢可能要守住間屋入面一啲禁忌，所以先要揾你呢種乜都唔知嘅00後靚妹去幫佢擋住啲嘢啊！呢排你睇陰陽路睇到上晒腦啊！邊有咁多鬼故啫？你有冇車牌？有，不過幫我揸部車去東涌，條車匙喺電視櫃嘅拖箱。你去攞鎖匙嗰陣，1樓嘅電話可能會響。如果顯示係 Marvin Lee，你就接，話你準備揸部車過嚟。係文生。除咗係 Marvin Lee，無論個來電顯示係邊個，你都當睇唔到。部車就擺喺村屋對開嘅停車場，黃色嘅，車牌 MJ6681。黃色嘅車。
之後再喺東涌嘅車場揸部7人車返嚟。記住，車上邊啲嘢唔好亂喐，揸車嘅時候聽到咩聲唔好理。1萬蚊揸2轉車，仲要係豪車喎。蔡永欣，你呢份 part time 真係正過做名媛啊！學你話齋，執住先啦。喂，你有冇睇清楚後面裝咩噶？咁大部車，一陣間後邊裝咗幾打紙紮公仔，你都唔知啊！我先冇你咁八卦。文生話車上面啲嘢唔好亂鬥，所以話呢啲男人有錢真係會變得古古怪怪嘅。嗰個文生呢度玩場，阿花，你有冇聽到咩啊？好似有人喺車入面敲窗，就喺我後面。咩話？唔係咁晚啊嘛？你肯定後座冇人？咩啊？成架車得我一個人啫。我都話咗個條友真係有啲警棍噶啦。你嗱嗱臨揸翻架車俾佢，快啲翻屋企啦。喂，你好，文生。早晨，有冇嘈醒你？冇，起身啦。今晚有冇時間幫我做樣嘢？咩事呢，文生？我想你今晚去我鄉下間村屋過夜。吓？過夜？哦，唔好誤會，淨係得你一個人喺度。你主要幫我聽個電話，Muffin可能會打嚟。如果佢打嚟，你就接，等佢知道今晚有人喺度就得噶啦。幾點過去呢？今晚9點，你入屋之後要跟蹤我 send 俾你嘅守則去做，每一條都冇甩漏。入去第一時間一定要反鎖。1樓全部嘅燈都唔可以打開。如果電話響，你淨係聽 Muffin 呢個電話，其他人唔使理。夜晚9點到11點之間，千祈冇開任何水喉，一滴水都冇流出嚟。10點之後，無論邊個敲門，無論佢話自己係邊個，你都絕對唔可以開門。2樓有間睡房同埋書房，如果睡房嘅窗係打開嘅，你就去書房瞓；如果係閂實嘅，你就瞓睡房。開着部電視佢，由得佢成晚播雪花。警察，開門！入邊嘅人聽住，我哋數到3，再唔開門就爆門。1、2。開門啊！係我啊！把聲真係好似文生，但佢明明有呢間屋嘅密碼㗎。早晨，早晨，文生。炒蛋。尋晚瞓得好唔好啊？幾好，冇發生咩奇怪嘢。哦，係啦，琴晚嗰個人冇打到電話嚟。嗯。文生，
如果冇咩事，我走先啦。我下晝仲有 interview。我得閒，不如車你出市區。唔使啦，唔好意思，麻煩你，我去村口等小巴就得啦。咁好啦。我下個禮拜返嚟，我唔喺香港期間真係唔該晒你，幫我處理好晒啲濕碎嘢。佢下個禮拜先返？咁頭先嗰個係邊個嚟㗎？開着部電視佢，由得佢成晚播雪花。警察，開門！入邊嘅人聽住。唉，死啦！熄咗部電視冇播到雪花添。